大家好啦，我哋呢條片講內心 （in-center），咁佢由三條 angle bisector 組成嘅，三條角平分線組成啦。咁無論佢係鋭角三角形又好啦，直角三角形又好啦，鈍角三角形都好咧，個心都一定會喺入邊嘅。咁所以點解佢叫做內心？咁佢由三條 angle bisector 組成啊，即係我哋會將呢啲角咧分開做兩隻一樣嘅，呢啲叫 AA 啦，兩隻角一樣啦 BB 啦，呢啲兩隻角一樣咧就 CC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個相交點呢個就係個內心嗰個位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可以畫到一個圓形包圍，用個三角形包圍住呢個圓形嘅。咁呢個叫內切圓，而呢個咧心就係呢個圓形嘅圓心啦。跟住到 tangent property 我哋嘅切線性質。咁 total 咧，其實我哋會有三條切線包圍住個圓形嘅。咁如果我放大嚟睇咧，咁我呢一楷其實會同呢一楷一樣，我叫 x 啦；呢一楷會同呢一楷一樣，我叫 y 啦。呢一楷咧會同呢一楷一樣，我哋叫 z。咁如果放一個直角三角形嘅話咧，我哋畫咗圓心之後，呢啲會係我哋嘅半徑啦，跟住形成咗三隻90度角。然之後咧，呢個四邊形咧就特別啦。呢個四邊形咧係一個正方形嚟嘅，所以我哋呢啲線會褪過去啦。我哋會叫呢個做 r， 呢個做 r 啦。咁例如一條，例如如果呢度係18，咁我呢個咧就叫18減 r 啦。咁我呢個藍色會褪過去隔離咧，所以呢個都係18減 r 啦。咁如果呢條係24嘅話咧，我哋會知道呢一個咧會係24減 r 啦。咁所以橙色對橙色，所以我哋都會知道呢個係24減 r。咁如果用畢氏定理咧，18、24，其實我哋條斜線就係30啦。咁所以將佢呢一條線咧，可以整一個方程，就係24減 r 加18減 r，最多係30。咁我就計個方程咧，我哋計到個 r 係6啦。之後咧就到呢個 P/R 等於 2a 啦。咁呢一個係揾 R 揾半徑最快嘅方法。咁2019年係考過嘅，點樣做證明嘅？咁其實最主要係用個面積去諗嘅啫。咁我哋一個大三角形嘅面積咧，其實可以攤開咗做三個細嘅三角形啊。咁然之後咧，半徑同 tangent 我哋切線會係成垂直啊嘛，咁即係其實我哋三角形嘅高啊，個半徑會變晒。咁例如黃色嗰個三角形點樣計咧？就係底乘高除2，即係我哋 AR 除2。而橙色嗰個一樣啦，就係底乘高 B 乘 R 除2，BR 除2。藍色嗰個一樣，底乘高 C 乘 R 除2，CR 除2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將 R 除2大家都有嘅抽走，咁所以咧就剩翻 A 加 B 加 C， 而 A 加 B 加 C 咧就係呢個三角形嘅周界，所以我哋用 P 去表示，即係我哋 parameter 周界。咁而個 A 咧仲有 area 啦，面積，咁所以將個2乘個格咧就有呢條 PR 等於 2A 啦。其實個 A 咧，如果你知道有三條邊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用希羅公式，即係 Heron's formula 03去計到嗰個面積嘅。如果有得底乘高咁，梗係最好啦。咁我要知道底同高係幾多嘅話，我哋會用底乘高除2會快啲嘅。之後到 cyclic quadrilateral， 即係我哋圓內接四邊形。咁因為呢度半徑同切線係成垂直啦，所以都有三組90度角啦。咁所以咧兩個對面加埋180度咧，呢個四邊形就係可以用一個圓形包圍住啦。呢度有一個圓形包圍住啦，呢度有個圓形包圍住呢4點，total 會有3個咁樣嘅圓形。跟住到切線啦，咁切線咧，因為圓形同外邊有條切線啦，切線有咩特別咧？就係一個交點。圓形同切線係得一個交點，咁呢個交點咧，即係代表我哋嗰個 discriminant 都要0，我哋判別式都要0。咁可以睇一睇呢一條2021年咯。之後到 slope 都要 tangent theta 啦。咁我哋咧可以透過 slope 咧去揾到啲角出嚟嘅。咁我哋要計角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由角平分線組成啊嘛，咁即係啲角係有用啦。咁我哋透過計角就可以再計其他唔同嘅嘢啦。咁如果例如呢度 x 軸同 y 軸做我哋角平分線嘅話咧，有咩特別咧？我哋個斜率咧其實只會係數值一樣，純粹轉咗正負嘅啫。即係例如呢個斜率可能4除3嘅，呢個就係-4除3。呢度隔離一樣啦。如果呢個斜率係用 y 軸
去做我哋角平分線呢，依個就會係例如4/3啦，咁呢條線就係-4/3啦。所以純粹係個負一個正一個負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計 tangent theta 嗰隻 theta 咧，一定係要 x 軸度起嘅。咁所以我哋係要用呢一隻角，呢隻角要變咗做90度減 theta 去做啊。所以呢個就係 tangent 90度減 theta 咧，就係代表緊呢個嘅呢條線嘅斜率啦。咁我睇一睇2020年呢一條 MC 嘅例子啦。咁當年係俾咗兩條線嘅方程我哋，咁我哋就可以聯立方程計到呢個60個坐標啦。然之後都講埋個內心一定要喺31逗號0嗰個位，跟住我哋想揾嘅係呢條藍色線嘅方程，即係我哋要揾佢個 x 等於 a 嗰個坐標啦。咁我有咩用呢？我哋有呢條線呢，我哋可以透過負 a 除 b 去揾斜率啊。即係我哋今次就係-4除-3呢，我哋個斜率會係4/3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計到呢一隻夾角 theta 出嚟，用縮嘅 tangent theta。咁呢一隻角咧會計到係53.13度。然之後有咩用呢？就係計我哋嘅半徑，因為呢度有個直角三角形啦。因為半徑同切線係成垂直，咁所以呢度有個直角三角形啦。咁我哋可以透過對邊除斜邊嘅關係，就 R 除我哋嘅25點樣嚟呢？就係31減6，所以就係 sin 呢一隻53.13度，就都要 R 除20，咁我哋就計到個半徑係20。咁有呢度係20嘅話呢，只要係31加翻20呢，就會有 A 個坐標，所以就係51啦。A 個坐標之後呢，就會有好多直角三角形。咁直角三角形呢，我哋通常都會用下畢氏定理或者係 sin cosine tangent 啦。通常都會有一條邊會幫到手嘅。通常我哋會用半徑去幫我哋手，即係我哋 radius 去幫手嘅。咁啊，半徑咧本身可能透過圓形方程我哋揾得到出嚟係幾長嘅。咁例如呢一條2018年嘅第19條長題目啦，佢就最後問你呢個三角形 DF 會唔會係一個鈍角三角形啦？咁當然我哋會知道啲咩？我哋知道 D 個坐標啦、E 個坐標同埋 G 個坐標嘅。咁而 F 個坐標係唔知道嘅。咁但係我哋點樣可以證明佢係咪鈍角呢？我哋就計晒所有角咯。咁點樣計角呢？就用 sin cosine tangent 啦。咁呢一樣啦，半徑呢度 tangent 唔會有好多90度角啦，呢度會有 total 3個90度角啦，所以其實好多直角三角形啊。咁我哋咧，例如用咗黃色嗰直角三角形先，我哋半徑係知道係5嘅，因為透過之前嗰 part 計咗出嚟嘅。咁依條斜線呢，其實就係兩點嘅距離，所以我哋透過計到 DG 呢個距離係開方1469啦。咁我就可以用 sin 嘅關係對邊除斜邊，就將5除1469咧，就會計到呢一隻角原來係7.49度啦。咁而用同一個方法，用橙色嗰個三角形去計一計兩點嘅距離先，即係 G 同 E 嘅距離。咁我計到係開方102.44。然之後咧，半徑一樣5啦，咁我哋就對邊除斜邊，我哋就會計到 boy 嗰隻角係29度啦。咁然之後，我想計 F 嗰隻角呢，只要我哋呢隻知道係 2A， 呢隻知道係 2B 嘅話呢，我將180度減翻嗰兩隻角，我就計到105度啦。呢隻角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知道呢隻咪大過90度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鈍角三角形啦。跟住睇多條例題，2025年嘅話呢，一樣，我哋要計嘅其實最後要計 R 呢一隻角出嚟。咁點樣做呢？我哋知道晒呢度邊長嘅，呢個8係我哋嘅半徑啦，10我哋之前係題目透過睇坐標睇到出嚟嘅，跟住5開分17咧都係計出嚟嘅，跟住25咧就係題目俾咗我哋嘅本身。咁一樣呢度會有好多個直角三角形啦，呢度其中一個啦，我哋可以透過呢個黃色嘅三角形咧對邊除斜邊8除10就計到呢隻 A 呢隻角就係53度啦。然之後一樣橙色嘅三角形對邊除斜邊，即係我哋8除開方8除5開方17就會計到係22.8度啦。呢隻角咁樣，呢隻 2A 呢隻 2B， 咁我哋計 R 嘅話，只要係180度減翻嗰兩隻角，就計到原來呢隻 R 咧係28.072度。咁當然其實仲有一 part 係想我哋計啲咩呢？其實我哋想計呢，就係計呢個外邊有個圓形包圍住呢個三角形嘅半徑。
即係其實我哋嘅 circumcircle 嗰個半徑啦，我哋會用 a 除以 sin A 去計嘅，即係我哋嘅 A 啊25同我哋嘅對角呢一隻28度，將佢除埋咧就等於我哋嘅 2r。咁呢個可以睇翻 Circumcenter 版嗰個公式。咁我最後計到原來呢個外接圓包圍住佢嗰個長度咧，嗰個半徑咧，原來係25.56度26.56度。之後就到 Similar Triangle，即係相似三角形啦。呢2年有出過嘅，但係個前提一定係要 Isosceles Triangle，一定要等腰三角形。個原因係因為一定要係依條等腰嘅呢一條先係我哋嘅垂直線。咁樣呢，如果唔等腰有咩情況發生咧？好似我哋之前上邊咁樣呢。如果唔等腰嘅話，我哋咁樣睇呢，呢條線歪咗喎，點可以有個三角形？點可以大嗰個點會係一個三角形呢？咁所以一定要係等腰。要等腰啊！依條係一條直線，咁先可以相似嘅。咁樣啦，會有隻 common angle 啦，有隻90度啦。所以黃色嗰個 common angle 90度，大嗰個都一樣 common angle 90度。咁所以就點解係黃色嗰個會同橙色嗰個做相似啦？咁呢一個咧都係 Awful Centre 嗰份 notes 個版度 copy 過嚟嘅，可以睇一睇啊。跟住最後。呢條式咧就真係冇考過嘅，但係純粹你學過 sine formula 咧，咁呢個係用 sine formula 證明翻嚟，咁所以我哋純粹得個知字啦。咁黃色嗰個三角形就對邊對角啦，a 除 sin 我哋嘅 phi 啦，跟住就 x 除我哋嘅 theta 啦，除我哋 sin theta 咁有呢條式啦。咁橙色嗰個一樣啦，對邊對角 boy 就除我哋呢隻180度減 phi，y 就除我哋嗰隻對角 sin theta。跟住執少少執少少式嗰個關係啦，將個 x 同呢個 sin phi 調個位，有 a 除 x 嘅比例，呢度一樣。y 就除呢個 sin 180度減 phi 有調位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知道180度減 phi 其實會變咗做一樣，係變咗 sin phi。咁其實兩邊會一樣。咁其實我哋比例一樣咧，即係 ax 會等於 by 啦。咁所以調一調個位咧，x 同 b 再交換位咧，就有呢條。a 除 b 等於 x 除 y 啦，即係依兩條邊嘅比例咧，就等於下低嘅比例啦。咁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啦。